阿彌陀佛，今晚呢，好高興恭請到上維下空法師為我哋宣講助念嘅意義同埋利益。內容呢，係教我哋點樣去面對人生嘅生死大事，從容去度過未來我哋死後嘅境況。現在請大家起立，恭請上維下空法師上座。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，各位大家好。我哋先念誦本師釋迦牟尼佛號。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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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大家請就坐。今晚好高興我有呢個機會喺度咧，同大家分享呢個助念嘅殊勝嘅意義同埋啦佢嘅利益。記得我本人曾經喺2006年嘅時候啦，喺我師父嘅地方永善園嗰度啦，曾經係講過一次關於殊勝嘅助念。咁今次咧係第二次咧，大家唔嫌棄我講得，亦都俾機會我咧。今次係第二次咧，同大家嚟分享呢個咁好嘅佛法。正如報紙上面所登出嚟嘅，就係話，我哋點樣去面對臨終之前嘅所謂四大掙扎。呢個都係我哋喺人生嘅生老病死最後呢一關嘅時候，我哋每個人呢都必須會經歷到嘅。咁其次就係話，去到臨終啦。咁臨終亦都有所謂臨終嘅前期同埋後期。咁過咗呢兩個地方呢，就會進入到所謂中陰身嘅境界。聽起上嚟都有好多嘅名相啦。如果係第一次聽聞佛法嘅人啦，可能會有一啲疑惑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慢慢去分享。咁另外啦，到10點鐘之後，亦都會有一個時間啦，大約係半個小時啦，俾大家發問問題，都係關於今晚所講嘅內容嘅。咁助念係咩嚟嘅呢？佢話就係幫助臨終嘅人或者亡者啦，會提起一個正確嘅念頭，一心咧係執持阿彌陀佛嘅名號，發願啦係求生到阿彌陀佛嘅極樂世界嘅，幫助呢一個臨終嘅人或者係亡者咧，去轉苦為樂。輕輕鬆鬆咁樣啦，從容度過呢個死亡嘅苦痛，引導念佛去求生淨土。借住呢個殊勝嘅助念嘅因緣啦，佢今生咧就能夠成就，永遠脫離呢個輪迴而得到安樂。咁呢個就係大家喺報紙上邊啦，會見到有呢啲咁樣嘅字眼。咁樣呢啲字眼其實係唔係要吸引大家嚟去聽？唔係，係俾大家明白到，因為我哋每一個人未來咧的確真係要面對呢啲問題。當我哋能夠了解咗呢個情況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唔怕咁驚，因為每一個人啦，去到所謂臨終嘅時候，
係自己一個人去面對呢個死亡嘅時候呢，我哋都會產生一個好大嘅恐懼，因為每個人都唔想死嘅，每一個人呢都會希望我哋喺呢個世間呢多住一啲時間嘅。咁但係無論你有幾多歲都好啦，總有一日啦，我哋需要面對。咁中國人呢就好奇怪㗎，佢係會好驚面對呢個問題。講到呢個問題嘅時候呢，佢哋都係用一個大多數都會係用一個逃避嘅態度，唔想知道，唔好講呢啲咁樣嘅情況。係咪個電流？咁究竟喺人生最後呢個過程裏邊呢，當然會有一個叫做生嘅過程、老嘅過程、病嘅過程，同埋死亡嘅過程。咁我哋先嚟了解一下，究竟我哋喺呢個所謂生命裏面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去先了解我哋現在嘅狀況？我哋呢個身體係由一個所謂四大嘅元素啦，係互相支持而成嘅。所謂四大和合，呢個就係原生。四大就係唔同嘅條件因緣，所謂地、水、火、風呢四大元素。咩叫地呢？地呢係主我哋堅固嘅，譬如筋啊、骨啦、皮肉啊，乃至我哋嘅臟腑、毛髮，呢啲屬於地大嘅元素。水大嘅元素啦，就係我哋嘅血液啦、尿液啦、淋巴啦、汗啦、眼淚啦、口水啦，或者我哋講內分泌呢啲濕性嘅東西，就屬於水大。咁火大咧係主咩咧？我哋嘅身體嘅溫度、暖氣。咁我哋人啦，一定係有暖氣。如果冇暖氣，亦都唔能夠生存。咁風大咧就係主我哋嘅呼吸。所謂氣喺我哋嘅身體流動而產生嘅呢個所謂體力能量。因為由呢個四大所組成呢個物質嘅身體，而外邊呢就表現出嚟嘅呢，有我哋嘅感官世界啦，就係所謂我哋嘅眼啦，能夠睇嘅眼啦，鼻啦，能夠聞到香味，嗅覺所謂耳仔啦，能夠對呢個音聲咧係有個認知，咁脷咧就能夠嘗到呢個所謂味道啦，身體咧就有呢個所謂觸覺，冷啊、暖啊、痛啊、癢啊，呢啲咁樣樣。咁而喺我哋在內嘅話咧，除咗呢啲身體外邊屬於所謂四大嘅，屬於色法，顏色個色，所謂色。而喺我哋內邊嘅咧，就係有一個叫做精神世界。咁呢個咧就係有四種啦。咁呢個精神世界就係有呢個受感受，即係話我哋身體對外邊生理上感覺到嘅，中意嘅、唔中意嘅，歡喜嘅、接受嘅、唔接受嘅呢種感受。想就話我哋有思想，我哋想就會出現一個影像，所謂想像。受想行就係話我哋能夠思維有計劃安排，
同埋咧去做一啲籌備嘅嘢，呢、個就係屬於行運。咁色運啦，就係、我哋嘅所謂能夠辨別嘅能力。譬如話，我面前嘅花，我辨別到佢有呢個黃色、紅色、綠色，呢、個色運啦，就係一個辨別嘅能力。咁呢四種咧，都係我哋嘅精神世界，就係佛教所講嘅五蘊嘅身體啦。所謂色就係顏色物質，受想行識呢五蘊就係成為我哋一個所謂人啦。咁我哋人嚟講，除咗有呢個五蘊嘅身體之外，咁呢個五蘊佢只係一個和合體。咩叫和合體呢？就係話有外邊嘅呢個色蘊四大所組合嘅呢個軀殼，再加上我哋呢個精神世界受想行識呢四蘊啦，咁我哋就係一個人啦。當呢五種東西應該話係呢四大元素，即係我哋嘅軀殼呢個色蘊同我哋嘅精神啦。如果有一日要脫離嘅時候，分開嘅時候，呢個就係叫做死亡啦。所謂臨終嘅時候，四大分散，呢個就係叫圓滅，即係話死嘅情況啦，就嘅條件咧就慢慢聚合嚟啦。